Hello，大家新年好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喺廣州市嘅北京路花街，今日咧帶大家唔單止逛北京路花街，仲會逛濱江花市嘅。咁我哋 Let's go！北京路主街嘅呢個銅湖滴樓嗰度咧，就已經有好大嘅一條龍喺度做裝飾噶啦，完全已經進入呢個新年狀態啊！咁啊，因為臨近花市開啊，呢啲景點咧俾人包咗起身，咁啊真係過春節期間咧，可能就會解放翻開嚟噶啦。咁前面咧就北京路花市嘅主牌坊啦，咁係以舊陣時嘅北京路嘅拱北樓為主體造型嘅，係一個雙門底嘅造型。咁啊，今年呢個越秀區嘅花街咧係由2月6日，即係年27開始嘅，就比往時多一日。因為按正統嘅傳統習俗咧，係由年28開到年初1凌晨嗰陣時關閉嘅，所以今年咧係一共4日繁花街嘅。我哋而家鏡頭睇到嘅咧就係大佛寺啦。咁大佛寺前面咧亦都佈置咗一條好醒神嘅龍造型嘅裝飾啊！咁又係圍邊嘅鮮花啦。呢啲造型嘅景點咧，全部都係每年大家合照留影嘅必備打卡點嚟㗎，所以人流咧係會比較多嘅。咁自拍又好，人哋影又好，同同學仔一齊影又好，同屋企人一齊影又好，肯定唔少得㗎啦。北京路花市咧，其實主要係擺咗喺西湖路同埋教育路嘅，咁啊有百年花市之稱嘅，係廣州最古老嘅一個花市。咁其實廣州嘅花市咧，講到底起源於嘅咧係明朝萬曆年間啊，不過嗰時主要係以芳村嘅花市為主嘅，因為嗰時芳村嘅花地咧係花木產區啊，咁啊每日早晨咧都會有呢啲花市嘅，但嗰時係反而冇固定嘅地址㗎喎。咁啊，清朝老城門咧，嗰7個城門啊，每日都會有花市嘅，但係賣嘅品種咧會比較單一啲。咁後嚟先至喺中山5路同埋北京路交界出現咗夜間花市嘅啫。咁啊，我哋就睇到第一檔鋪位咧係燕塘。咁燕塘咧係作為今年西湖路花市嘅頭牌啊，亦都係標王啊。佢係使咗80萬嚟攞低呢個1號攤位嘅。當然呢80萬咧攞嘅唔單止係攤位啦，係一個組合嚟嘅，仲有呢個西湖路花街嘅使用權1年嘅，同埋呢廣告位咁咧。花街梗係唔少得花㗎啦，但係呢啲鮮花攤位咧都唔平㗎，最高嗰個咧係2萬1㗎，所以邊租金咁貴啊？睇得出溢價咧肯定有㗎啦。花街係主要講個好彩頭嘅啫，價格係其次啊嚇，慣咗開心要緊。不過人好多係真嘅真係。咁迎春花市咧又叫做年宵花市，因為花街擺啲花咧係靚仔好多嘅，全部都精選過，抵人哋使咁多錢投個位翻嚟嘅。咁其實一般呢啲花市攤位競標咧係上一年嘅年底，咪即係2023年嘅12月咧就競標今年嘅花市嘅攤位㗎啦。咁除咗賣花之外咧，仲會有啲義賣攤位嘅。呢個叫善政志願團啊，東山培正小學嘅係。咁啊，大家好有愛心嘅，所以人滿為患啦。連義賣我都睇唔到佢賣咩嘅，細路仔都喺度幫手叫賣。哇，好得意喎！呢點賣啊？你是賣多的嗎？對呀。這個怎麼賣啊？這個18塊錢一個。18塊錢一個。好可愛啊！佢哋要唔記得價錢，翻去問幾錢啊？誒，等一下，哦，還要收傳。用微信掃。啊，誒，單筆捐。哦，還可以單筆捐這樣子。等一下。然後更多金額，更多金額。哦，18。你們也是培正小學的嗎？對。哦，好乖，幾年級了呀？我5年級要4年級。好嘞，謝謝，好乖哦，每天都在嗎？還是今天第一天？好嘞，加油哦，拜拜。咁啊，細路仔咁可愛，已經激情消費咗18蚊啦。南越王博物館都出嚟賣貨啦。佢啲風車都好似挺實惠喎，8個8，18個8。剛才我說啲有愛心嘅事物咧，都是叫價好實際啊嚇！呢係鮮切花嘅攤位，哇！聞都聞到花香啦，喺花海入面嘅感覺啊！啊！今年啲菊花做咩五顏六色，藍色、綠色都有嘅，咁 in 嘅。咁啊，嗰啲黃色嗰啲係叫做富貴果，又叫做5代同堂啊。
哇！啲玫瑰開得好靚啊！有桃花喎，哦，有銀柳喎。乜嗱銀柳唔係叫你留低啲銀就算啦嚇，其實人哋係叫做有柳又有銀啊，即係好意頭嘅。今年都好多玫瑰喎，可能啲溫度比較啱吧。因為比較出奇咁樣，第一次過年之前咧，廣州已經開始回藍天啦。咩百合帶番束都幾靚仔下嘅。靚仔，百合點賣啊？嗰啲38。好啦，我就轉一轉先。好。不過百合嘅話咧，媽媽教落買呢2到3槍到就差唔多啦。太多頭嘅，我驚佢冇力水谷到最後啊。咁啊嚟到中間呢段咧就係西湖路嘅中心花壇啦。咁啊造型嘅話咧係廣東貢丸造型啊！哇，喺細路仔好開心啊！呢個廣東貢丸咧其實係明清時代嘅4大貢丸之一啦嚇。咁丸子咧就喺越秀區嘅文明路東段以北嘅。咁佢寫住龍門字樣咧，呢個牌匾咧係有咗如躍龍門嘅意思嘅。應該好多學子都會喺度祈求一下新嘅一年啦，如躍龍門啦，考試成功啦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呢條打樹嘅路咧，就叫做教育路啦。咁啊，雖然叫教育路嚇，近年沿途嘅全部都係旅遊社啊。咁我哋繼續我哋嘅西湖路花市，王老吉喎，好似係充氣喎，可以欺負佢喎。咁行攰咗又可以買翻支王老吉，有5蚊罐啊！着晒校服咁樣喺度已經獻愛心啦。咁啊睇呢班細路仔咧就係秉正小學嘅，咁啊校服上面印咗噶啦。咁呢邊咧係年桔攤位，唔該。呢種盤嘅幾錢度啊？呢啲238，貴雞係138。工行卡逛花街5折優惠，咩狀況？肯定唔係直接5折優惠嘅，我唔信佢。好啦，而家已經行咗半程嘅西湖路花街啦，掟個 round 就可以去到另外一邊啦。咁啊，張圖咧，因為唔想你哋一直咁樣穿插而過啊，所以啲攤位咧係佈置得好密實嘅。你仲要同阿 KC 爺爺一齊拍個照啊嚇！哇，佢棵桔仲有花添啊！小桔花，春意滿滿的。有大家喜聞樂見嘅一隻青蛙喺度辦年貨啊！呢個係第間學校噶喎。哇！今年啲學生們放假都俾人滴出嚟營業啊嚇！你哋係執信 ？Hello， 你係同學仔嚟嘅？有冇人啊？你哋係賣你哋自己學校嘅周邊啊？哎呀，陰公豬，你好。你可以去那邊。呢邊係執信嘅，有賣利是封啦、揮春啦，同埋啲舞龍咁嘅。不過呢邊係以中學為主，叫賣得好厲害。又真係練緊手字喎。佢哋啲科代表嚟嘅喎，現場描喎。我覺得幾犀利喎，一剔就過㗎咯。呢個龍仔，真係有冇計業績㗎？啱啱我幫襯嗰個靚仔啊，好勁啊，幾有愛心啊！我妹妹收款牌第一比較快啊嘛，佢就俾咗單生意佢啦，好gentleman啊！係一般以往都係咁噶啦，益晒呢啲街邊鋪位嘅，佢哋肯定好值咁轉賣呢個風車嘅。而佢哋嘅風車咧又會比花街嘅平啲啦，因為佢哋本身就有當租啊嘛，唔似得花街係要競標翻嚟額外俾錢嘅。我哋行咗一半啦，所以接翻咗過嚟呢邊中庭花壇呢度嘅。如果要嚟西湖路花市咧，最近嘅地站咧係廣州地鐵1號線公園前站嘅 D 出口。呢度咧係教育路。咪由公園前 D 出口開始咧，成條蔓延住嘅打樹呢條咧都係叫教育路嘅。咁其實又講翻下花市啊，咁出現咗中山5路到北京路嘅交界嘅夜間花市之後咧，係要到19世紀60年代咧先至變身咗為1年1度嘅迎春花市嘅。直至1919年之後咧，呢啲花市先越嚟越興旺。由嗰陣時嘅財廳門口前面啦，擺到西湖路一帶嘅。花嘅品種開始增加啦，人嘅數量咧亦都開始增加，先至成為咗而家1年1度嘅迎春花市嘅模樣。呢邊咧係桃花，桃花唔單止旺桃花嘅喎，冇姻緣嘅旺姻緣，有姻緣嘅就係旺鴻圖啊，鴻圖大運之意㗎嚇，有即係旺財啊，整翻棵翻去啊！
靚仔啊！不過首先屋企咁大啦，梗係。你話晒叫旺財啊嘛，梗係越大越旺財㗎啦。咁我哋逛花街咧係物色翻個靚風車嘅，因為有句話啊嘛，風車係轉大運啊，將舊年嘅衰運轉走，將來年嘅好運轉過嚟。呢邊咧就係呢個風車攤位啦。呢算係工藝品攤位啦，最高嗰個咧係要標價標到26,000蚊一攤位㗎。今年嘅花街咧叫做歷年新高啊，咁啊溢價都達到998%啊！跟住大風車，10蚊一個，10蚊一個，10蚊一個，細嘅5蚊。細嘅5蚊啫喎，今年又平喎。大風車，10蚊個，10蚊一個。呢啲又似唔似龍仔啊啦？青唔青咗啲啊？有啲拎炮仗嘅，嗰隻攞賓嘅。呢啲發財嘅，發財嘅好似冇大嘅喎，我哋再睇睇先。今年好似風車比較平啲喎，年桔好似比較想象中貴咗唔少啊嚇。係三大條，呢度平啲喎，呢度68啫喎，你獅子。我哋屋企有。喺呢度仲有龍咁威添喎，威哥知唔知開咗間分店喺度㗎？哇！又有個靚仔喺度營業緊啊！咁啊，如果唔寫福字嘅話，又可以買呢現成嘅花去掛嘅。咁啊，呢啲後生仔整嘅咧，全部都好搞鬼㗎。你睇一搭我姐褲啊！越踩越富啊！你睇阿靚女已經喺度瘋狂拍照啦。入門地址唔寫 welcome， 寫個 money，get rich， 真係好可愛啊！妹妹你，我哋以前俾阿媽逼住嚟影相咧，就煩到佢飛起嘅。都睇嚟而家新一代嘅細路仔咧，好配合喎，積極派 pose 喎。呢有啲傳統少少嘅風車啦，哇！仲有蜜蜂添啊，咁啊好多呢啲籠籠嘅。幾錢啊？呢隻15蚊兩個。15蚊兩個啊！呢今年係龍年，呢個恐龍姐姐呢個。鹿鼎記都出嚟販賣啦，不過佢都係慈善公益嚟嘅，捐俾兒童福利院。咁啊，佢嘅檸檬茶啦、幸運八寶茶啦，不過以前八寶茶咧攞長嘴壺嚟沖嘅比較有中式氣氛，而家咧就已經冇咗呢個特例啦。呢啲利是封喎，真係估佢唔到喎！黐成咁樣之後，我都估唔到利是封咩造型都有啊！咁啊10到15蚊喎，呢啲今年風車係真係平喎，不過都啱啱阿叔嗰個平啲。哇！呢條龍真係龍咁嘅款嘅喎，不過我一隻手難平衡咁提得起來啊！紙嚟嘅，比較有少少硬身嗰種紙嚟嘅。款嘅話都係呢 Q 版咯，我覺得 Q 版啲龍咧都唔知話佢獅子好定話佢龍。我而家家姐過嚟擺攤喎，擺啲咩啊？霍斯達呢條龍嚟㗎，好似又真係龍喎，咪龍咁嘅頭啊！咁啊，雖然話標王咧係現糖牛奶，但係其實咧隔離濱江路嗰個標王咧就係風行啦，所以呢邊風行嘅廣告一啲都唔少嘅。簡直叫廣州呢花市咧，基本上就俾呢幾大奶業咧霸佔㗎啦。呢幾個本土奶業咧真係相當之有出息啊！咁啊行攰咗買支奶飲係好嘅，健康啲之餘咧又解渴啊嘛。仲有正骨醫院出嚟幫你迎春花市保障健康喎。誒新鮮製嘅冰糖葫蘆喎，不過點解寫住迷你版嘅？唔通特別細支嘅？唔係啊，都好正常啦，唔好嚇我啦。行啦。自由搭配5蚊串喎。細路仔你好開心啊，有風車有嘢食。話晒人哋銀樓有錢又有樓啊嘛，無謂搞到五顏六色咁嘅樣啦。百合又花開富貴啊，開起身啲花比較大比較靚啊嘛。紅色嗰啲咪劍蘭咯，步步高升。蘭花其實好襟生㗎嚇，行啦，手勢好咧，養到下年都仲 O 㗎。蘭花冇想象中咁嬌嘅，火百合比較多，香水百合少一啲咯。係，好有氣氛啊，氛圍感滿滿的。你睇仲有好多漢服出嚟嘅，因為大家積極合照咧，佢都好積極配合添喎。細路仔真係主角啊，去到邊度都唔受歡迎嘅。咁都唔係第一年開花市啊，雖然人多啊，但係唔會驚話冇信號嘅，放心啦。同埋啊，如果你哋好耐都冇翻嚟廣州嘅話咧，唔使擔心話見到我哋淨係攞部手機嚟俾錢咧，佢哋唔收現金啊，唔收現金係犯法㗎，所以盡情咁使現金啦。所以稍為熟練嘅商人咧都會有備定散紙嘅。
放心翻嚟就得啦。行埋最後嘅半截教育路嘅花市，我呢邊烏蘇啤酒過埋嚟咯喎，大烏蘇啊！呢支夠晒大咧，真係有活動喎，排晒長龍咁嘅樣，唔會係一支隊吧？日光日白的支隊。咁呢邊咧就咩寫齊晒話非遺產物嘅，所以有時買啲偏門少少，而家咧就集中晒喺度，可以一次過有得賣啦。仲有欖雕添喎，連同180蚊一串啲手串都算唔算貴嘅。佛珠高少少咯，16,800。呢邊新華書店嘅，新華書店其實真係賣書少啦，賣呢啲工藝品嘅會比較多啲。咁啊花街咧開到夜晚嘅嚇，係年30開到年初一嘅凌晨啦嚇。嗰日係開到凌晨之外咧，其他時間咧係開到24時嘅。咁啊經過幾間學校之後，又見到一間育才中學啦。啊，就財神爺喺度瘋狂摸金喎，可唔可以摸摸你嘅金㗎？係啊，接個財先，接咗財神爺嚿金啦。睇下今年有冇運行先。今年比較多嘅新嘅玩意就係嗰種充氣嘅龍仔啦。充嘅雖然係空氣，但係一般地鐵站嗰啲咧係都唔允許你哋帶入去㗎嚇，有機率咧係會俾人阻止在外㗎，因為人哋驚你充嘅其實係其他氣體啊嘛。哇！菊花味好香啊！咁嚟行花街咧，行個意頭嘅。如果行實惠嘅話，咁梗係嶺南花卉市場比較實惠啦。有肯德基，肯定唔少得我哋嘅 M 字頭麥當勞叔叔啦。哆啦 A 夢已經化身咗為財神爺啦。呢個轉運風車攤位咧，一時做一時有嘅，不過每年最紅都係佢嘅，款式比較多 ，size 比較大啊。嗰條龍龍嘅充氣氣球咧10蚊雞嘅咋，呢個好可愛喎，細細地盤嗰啲又加我細細地屋嘅喎，幾錢你知？全部88。全部88喎，造型係靚仔，但係我覺得個價錢都靚仔。咦，咁呢棵靚抵啲啊？呢棵最大嘅喎，呢棵係咪靚仔啲啊？你覺得呢棵 O 唔 OK 啊？各位觀眾，都算靚啊呢棵。乜有條紋呢？呢一般都係寓意富貴啊嚇。話呢啲大嘅要幾多啊？嗱，按國際慣例，花街呢度一般4位數嘅，自我撐抖起來不敢問的價格。好啦，我哋就咁就結束咗我哋嘅越秀區西葫蘆花街啦。我哋晏啲咧就會過濱江花市度行嘅，陣間見啦。而家咧就出發去濱江花市啦。我哋行緊呢條咧叫人民橋，咁左手邊呢度咧就係長堤啦。你睇唔睇到啊？海事局總局。咁而右手邊嘅咧有紅色鐵馬嗰度咧就係濱江路啦。每年嘅海珠花市咧都會喺嗰度擺嘅。咁前面嗰座咧係解放橋，咁我哋而家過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喺濱江花市啦，咪我哋開慣呢個濱江路海珠區嘅花市啦。咁海珠區呢個濱江花市咧係由人民橋到解放橋嘅。咁雖然咧佢唔係百年花市，但係廣州唯一嘅鋼伴花市嚟㗎。百事可樂咧話買一個可以抽獎，買2支咧可以刻字。咁其實呢度唔係第一檔嚟嘅，因為海珠呢個濱江花市嘅標王咧係風行牛奶，咁所以風行牛奶咧係會作為第一檔嘅。前面呢啲叫做特邀嘉賓吧。咁啊 KFC 佢賣嘅桶咧睇上價咧就好平啦，99蚊有6件啦，59蚊有7桶啊。不過呢個桶咧唔係佢啲炸雞桶喎，呢件係即食桶啦。拯救唔到我呢個飢餓嘅小兔子咯。咁啊去到邊都見到嘅王老吉啦，10蚊3罐。幾中意風行呢隻牛仔，一早營業嘅小朋友們，咁啊有錢嘅就投個位翻嚟營業啦，冇錢嘅咧就做個酒櫃翻嚟營業啦。花街都算細路仔嘅創業嘅第一線啦。哎呀，講起有啲口渴啊，我哋要唔要整翻碗啊？18蚊2杯喎，有大紅袍同埋奶茶有西米露嚟㗎啫。係啊，啲椰果咧椰汁，呢種幾錢啊？椰果椰汁18蚊，有開5折優惠啊！微信掃佢啊？係。O K， 哇咁正啊，真係可以有㗎。我啱先有見到個牌寫住話恭賀5折逛花街啦，你堅㗎喎！哇，你睇幾正，真係半價逛花街啊！工商銀行做5折優惠啊！係啦。咁我9蚊雞咧，係啊，9蚊。就買咗2支啦。係啊，好多謝。好啦，你有冇袋啊？係啊。就算逛花街都可以好抵咁玩嘅喎，睇嚟。多謝晒。
咁我就邊飲邊逛啦。啲冰箱貼都幾可愛啊！哇！呢個有穿沙灘記嘅，好多人都同阿穿沙灘記合照嘅。灘記拎住隻 Kuromi 嘅，但係啲色係好搭咯。我覺得好似濱江花市多啲奇怪嘢賣，有冬見啊，賣金魚啊，賣寵物嗰啲。又真係材料喎，有雙米同埋有椰果，都 OK 啊個味道。乜4個半你話值唔值啊？2支先9蚊雞我俾我。新年地氈20蚊，好枕嘅話50蚊有2個啦，仲有激光劍添啊！阿靚仔已經着咗馬面裙嘅咯，好中式 feel 啊！招財水母，咁除咗水母之外，仲有其他嘅海洋生物嘅喎，有啲螺喺度喎，好健壯喺爬爬。38蚊1樽，可以養3個星期哦。咁開始入夜啦，攤位都開始着咗燈啦，所以咧夜晚係一個感覺，日頭係一個感覺。啲雞蛋仔好可愛喎，睇到嘅啲雞仔好可愛喎，咁啊話38蚊1籮嘅，應該先至去1籮。有隻雞有蛋啊嘛，做得幾仔細下嘅。行運一條龍啊！嗱，呢啲摺紙嚟嘅，仲有啲咩啊？天河天時地利人和，越秀越嚟越秀，海書字咧。咁啊，呢個左邊有間揮春鋪，好似好多年都見佢有啦，都係做啲好潮嘅字樣嘅。呢邊啲風車大好多喎，個樣好架勢，哇，好大啊！終於見到我哋啲大嘅財神風車啦，真係大啊！呢條唔知龍定魚嘅咧，非常之耀目啊嚇！嗰啲獅子仔咧，早2年啱出嚟嗰時好受歡迎嘅。呢度又係賣海洋生物喎，呢啲咩金魚嘅，應該叫鬥魚吧？仲有呢6個恐龍咁樣嘅。咁啊，可愛係幾可愛嘅，但係養寵物呢間嘢嘛，還是比較闊落呢個空間，佢會比較舒服咯。同埋6個恐龍咧，其實本身顏色咧係得隻嘅啫，嗰啲5顏6色嘅咧都係人工嘅。有一個龍咁威喎，威哥開咗咁多間分店㗎，新東方文旅喎，所以我哋嘅董宇輝同學喺咪度啊啦？師不在的。咁除咗頭箍之外咧，仲可以戴呢啲背飾嘅喎。揸飛機啦，揸火箭啦，揸蝴蝶結都得啊！隔離間 eCoffee 呢度咧擺滿晒啲小零食啊，睇啲咩有雪糕啦，雪糕都就快賣到冇添啦。咁啊 Tiramisu 原味25蚊，草莓味28蚊，香芋都28，哇賣到都齊啦！睇下幾烹都冇啦，得翻香芋味啦。陰公食遲啲都冇飯食啊！仲有章魚小丸子。章魚小丸子咧就20蚊嘅，咁我覺得 Tiramisu 好似 size 同埋個抵飽程度咧會高一啲咯。哇！今期啲嘢食好似有長進過喎，冇咁齋啊嚇，多好多。呢度有魷魚巨版添啊，48蚊2串嘅。呢啲係酸辣粉嗰種啊，類似咁啊魔魚絲、魔魚蝦滑，仲有隔離嘅雞蛋仔，仲有茶檔。啊！真係多咗好多嘢食啊！咁你如果想話邊食邊逛嘅話咧，濱江花市呢邊會豐富一啲嘅，因為話晒濱江呢邊咧條路闊好多啊，咁啊可以擺嘅嘢咧就多好多。咁佢兩頭咧即係街頭同街尾咧設咗啲流動廁所嘅，咁啊逛起身咧就舒服啲啦。嗱，依分巢尾嘅。咁啊呢個咧就冇得工行5折玩啦，所以就俾實價就係啦。咁我見佢 size 都幾大下嘅，咪激情消費，今晚晚餐28蚊。咦，可以進去坐着吃的嗎？可以。哦，那挺好耶。很好很好。咁係一個逛得我最舒服嘅一次花街啦。嗱，起提我嘅蛋糕咧，我哋就邊飲嘢邊食嘢啦。依下個肚仔先。第一次試到有座位咁樣嚟食嘢啊嚇，行花市真係好難得啦。咁啊 size 真係 OK 大嘅，28蚊喎呢份。咁佢係新鮮凍咗出嚟嘅，所以你見佢買咁多烹咧係解凍唔嚟嘅，就有啲硬啦。再甜品嘅話咧，應該都還可以啊。比較似少少嗰種雪糕蛋糕咯，冰感有啲重，好凍好凍好凍，好在今日天氣都唔算太凍，所以都係冇問題嘅。係咯，溶少少會更加好食啦。但係佢俾嘅水果粒咧好多下，咁但係呢個咧係私人嘅，所以就冇工行嗰5折優惠啦。而呢兩個係有5折優惠嘅，咁啊暫時消費咗37蚊嘅，
咁係我一個簡易嘅花街晚餐啦。咁好多都係細路仔行攰咗咧，都會喺度買啲咁嘅小零食嚟食下嘅。呢間咧平時係酒店嚟嘅喎，我見佢寫住匯 hotel。年初嗰時咧就會開煙花匯演，而濱江路呢度咧就啱好可以睇到煙花匯演。好，就餐完畢，咁我哋就繼續行啦。咁啊，自覺自己清理咗啲垃圾先，真係相當之 OK，特別有位坐呢個。我哋行咗咁多年花市，第一次有位坐住嚟食㗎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啱啱喺阿風行度買奶嗰時咧，就特登問咗佢攞個膠袋啦，因為沿途垃圾桶咧，我見係俾人封咗起身嘅喎。咁如果你話想邊逛邊行邊食咧，梗係唔想話亂掉垃圾，更加唔想拎一手都係垃圾啦。呢個時候咧就需要一個膠袋啦，裝你嘅垃圾，直到見到垃圾桶為止啊。呢邊啲花咧就多好多，因為人少好多啊。呢度有鬱金香喎，好靚啊，開得種得好啲鬱金香，直巴拉係好好睇嘅。咩啊，紅黃紅黃呢色澤真係好喜慶。呢度賣啲肉咧38蚊一盤，真係好多。呢度種類係真係多啲喎，連睡蓮都喺度賣緊喎。小菊花6蚊一紮，個價到時差唔多爬得上阿嶺南啦。啊，呢邊啲玫瑰真係好有買嘅衝動喎，佢嗰兩隻粉紅色同埋肉色好靚啊。劍蘭、富貴果，有啲康乃馨向日葵。今年而家咁少菠蘿花嘅，我見菠蘿花幾可愛啊！蟠桃咁啊，雅致好多啦，好有書香氣息嘅呢啲蟠桃就連盤之後就成為咗景啦嚇，盤景啦，結香好得意喎！呢結香我識開花嘅添喎，仲會一隻鼓可以俾你敲啊！興隆郵局啊，郵局睇下買啲咩嘅。郵局有唔同年份嘅tiền幣啦，呢啲都係我哋自己國內自己發行嘅，係流通貨幣之一。不過就唔會有人拎佢流通嘅，收藏價值大於流通價值啦。呢邊有喜聞樂見嘅牛雜同埋魚蛋啊！其實平時咧一般行花街我都係篤魚蛋多嘅啫，10蚊有7粒啦，一份魚蛋啦。好在晒。嗱，激情消費10蚊雞，繼續係我晚餐加餐。花街伴侶某奶鋪嘅飲品加魚蛋，永久性搭配，每年都係咁噶啦。我哋就踎街邊篤魚蛋啦，篤佢話4海魚蛋喎，人少可能入味嘅，又真係4海魚蛋嚟嘅喎，而且非常之入味啊，好難得啦！趁住人少，趕緊食了它。3下午隨意已經消滅完畢啦。嗱，佢呢間咧係自動咗垃圾桶嘅。呢邊有年桔喎，呢棵幾好喎。呢啲點買啊？呢隻？呢個係98。98呢隻？係。呢個造型真係 OK 喎，都可以。係啊，佢又有出頭天咯。個型係幾好下。翻轉頭先揾你啦，我都唔想拎住下一間，好重啊，係 OK 嘅。買翻棵翻嚟擺一擺就好有過年氣氛啦。咩靠邊嗰啲咧，大部分都係風車檔緊零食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行濱江花市咧，實體唔會餓肚子啦。我擺埋台俾你添喎，呢度係咩啊？打煲啊，豬腸粉添喎，仲有得。牛腩粉啦，靚女。咦？咁我以為啊，濱江花市啊冇咁豪華，唔係噃，佢砌咗成條龍出嚟喎，都好豪華嚇。咁其實濱江花市咧個歷史可以追究到南漢時期嘅，因為河南呢一帶咧，啲農民就係以種花為業㗎啦。咁我哋嗰時咧就將河南呢一帶稱之為花州嘅。咁河南咧係指珠江以南啊，即係而家嘅海珠區。咁我細嗰時跟啲老廣成日叫㗎啦，河南河北。咁雖然而家咧就好少聽到有人咁樣叫，咁你以前咧仲有一種説法嘅，好搞笑㗎，寧要河北一張床啊，唔要河南一間房啊。咁可見當時河南河北嘅狀況係點㗎啦。啊，成條龍龍都幾威武下喎，係絲紮嘅。咁啊而家呢個年代啦，所以大部分呢啲燈飾咧都係絲紮㗎啦，唔再係以前嘅紙紮。千年花洲欣欣海珠。呢個咧就係海珠迎春花市嘅主牌坊啦。咁佢只能話千年花洲啫，因為百年花市只有一個就係北京路。咁而家濱江路咧，其實就有嗰個花洲古道嘅石牌嘅。
曾經嘅解放橋南嘅橋腳下邊咧就有花洲古道嘅牌坊㗎啦。不過喺90年代嗰時咧，因為見解放橋啊，就將花洲古道嘅牌坊咧移咗去曉港公園入邊嘅。咁我見有好多啲旅遊介紹咧，就話曉港公園咧就係花洲古道嘅遺址喎。咁其實唔係咯，錯嘅呢個係。咁我哋沿途咧就見到呢個啦，為食街啊，食啫煲好正嘅一間好出名嘅店㗎。嗱呢間咧就係一樣都係做啫煲㗎啦，啫吧。外面坐到咁多人，唔知係咪就喺度等緊位咧？花街都唔慣啦，都要過嚟等位食啫煲啊！呢間嘅風格咧就比較現代啲啦，比較暗咯，就餐環境，而且因為封閉空間啊，樓高矮一啲啊，我覺得。坐起身咧，油煙味會比較重一啲嘅。咁佢嘅價格咧係同為食街一樣嘅。哇！真係人滿為患啊！所以唔好睇小海珠區呢邊啲美食啊嚇，係唔存在唔使排隊呢啲㗎，一啲都唔輸蝕西華路嗰啲啊。59張台啊！等等食宵夜啦，可以。頭打邊爐啊，幾百張台啊！哇！喺僆仔，你係一個奧特曼啊！一隻奧特曼買風車有冇折打啦？我問佢打折，佢會唔會打我啦？我唔係怪獸啊！真係全程都勁歌熱舞啊嚇！出錢包到賬10元。WeChat 你喺度做咩啊？呢個係正版嘅 WeChat 周邊嗎？點解係一粒花生嘢 WeChat 嚟？小狗。咦？呢個可以拎出街嘅暖手 WeChat 喎。雖然單獨睇嗰陣時咧有啲似隻幽靈咯，仲有啲對聯嘅招財廣進、銀荷包仔咁樣嘅。呢個非遺唐畫啦，呢度畫嘅咧就傳統啲，我見有啲影畫戲嗰啲人物啦。喂，佢有恐龍喎，咁犀利啊！呢個龍年好啱買隻恐龍走喎，有啲似㗎真係哥斯拉嗰挺啊！咁仲有盤俾你轉嘅。原來按價計嘅蝴蝶咧係15蚊，最貴咧係鳳凰38蚊嘅，恐龍係要25蚊嘅。而家轉咧係情懷，咁比價嚟買嘢啦。因為佢咩都畫得出嚟嘅，我見佢 sample 仲有咩遇見啊、呢啲熱巴啊、呢啲字樣嘅直接。除咗唐畫之外，呢度咧係草編。草編呢啲最好眼看手勿動喎嚇，買你先好喐啊，因為好容易有損傷㗎。我睇人哋整咗咁耐咧，就好好咁待佢哋啦。呢度擺咗2隻草蜢同埋一隻鳳凰。即係出鳳凰。先10蚊雞啫喎，鳳凰要20蚊。呢邊又有宮燈喎，邊人少啲就可以好好咁細心咁睇睇啲貨啦。西湖路邊實在係太多人了。哇！呢啲畫都 OK 喎，公仔紙45蚊一對門神，不過呢個係畫嘅門神。呢度係轉盤買衫，你買幾錢全靠你運氣話喎，最平可以3件7折啊！即係威哥，你知唔知你開咗咁多間店啊？又係一個大風車，有隻大嘅玫瑰花添喎。濱江沿江邊呢邊住宅區咧，屬於好早期嘅一線江景房啊，起得比較豪華嘅，樓層亦都比較高㗎。曾經就因為呢啲樓高問題咧，造成過呢種江景要唔要限高嘅問題啊嚇。雖然當時係鬧到好喜慶啊，後期係你睇房出嚟知冇啦。老師76歲了，再過幾年到封閉了，不寫了。又有呢現場賣畫嘅，呢成都嗰個咩瓷器口就都係有呢種嘅項目嘅。睇下好啦嚇，忍住小手喎。以前我哋啲初中、高中嗰時就好興嚟搣呢啲花街攤位啦，練下手。練下手之餘咧練下口。哇！呢度啲愛心公益係俾一隻青蛙咯喎，唔單止細路仔喎，好 high 啊！呢個絕對係全場最 high 嘅一隻蛙。龍年爆富，睇下有冇得爆富。喺花街都有9個9一束花喎，仲有呢啲轉運竹啊，6蚊1支。銀柳12個買一束嘅喎，銀柳不過冇銀色嘅喎。你睇大家可以雲溜狗嘅，都係嗰句呢啲衝嘅咧，你只係衝空氣啫，一落地鐵可能會俾人攔嘅嚇，你一定心理準備啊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咗大半程嘅濱江花市啦，前面呢條咧就係解放橋，左手邊咧就係星環廣場啊。雖然呢個左手邊咧已經要去到過江對面啦，咁我哋而家轉彎去睇埋另外一邊啦。
嗱，非常之多走鬼嘅嚇，呢邊係練手好攤位。另外一個練手嘅熱門花街咧，就係荔灣路嘅荔灣花市啦。呢度百家大吉係咩啊？全部是學生喎，仲要着埋校服先出嚟個海珠小學嗎？咁我應該係小學吧。咁啊，除咗話 WeChat 之外咧，仲有京東嘅攤位嘅喎。不過京東咧唔係賣貨嘅喎，係主要獻愛心寫字畫，係嗰啲龍頭好可愛嘅，戴上頭之後咧就隻小龍人啦。咁逛下濱江花市就邊睇呢個江邊靚景啦，就邊睇下有啲咩新奇有趣嘅產物啦。廣州唯一嘅江畔花市啊，佢有呢個最大嘅優勢咯。唯一嘅可惜嘅咧係中間實在係冇辦法過翻到對面嘅嚇，只要有人由解放橋行到人民橋，過橋你先至過得翻去對面嘅越秀區嘅，或者係荔灣區。咁其實咧，濱江呢邊咧就唔似得啊北京路啦，永遠嗰啲樹上面都掛住紅燈籠嘅，係因為臨近春節啊，做呢個迎春花市，所以成條街嘅樹上面咧都係佈置咗個紅燈籠㗎。由我讀書嗰時開始喺度㗎啦，利物浦啊，但係唔知啊經營者係咪都係嗰班師兄師弟嘅啫？Long time no see啊，仲有得抽獎嘅喎！哇！好交關啊！真係細路仔貪玩，算啦，大人都唔貪玩100件，射我幾頭。唉，廣州肉雕，仲有啲咩廣東成絲啊？呢個獅頭夠太大啦，真係真的嗎？我哋係廠家。咁啊，除咗小鳳餅之外，仲有蛋雕同埋廣壽喎。咁啊，蛋雕嘅話好 in 嘅喎，仲有鹿啊、老虎仔、兔仔咁樣嘅，非常之 in 啊嚇！攞個玻璃罩罩住佢啦。唔該，呢種係幾錢到啊？發光即係佢380。哦。如果普通就這種啦。50。哦，哇，差價挺大的。不過呢種咧係冇雕透嘅，嗰種係雕透咗嘅，留空嘅380，唔使留空嘅就50蚊就得啦。銅印呢啲咧，西關嗰邊咧就好多呢啲咁嘅銅嘅鋪頭啦。不過呢啲係攞嚟做特章嘅，嗰邊啲鋪頭咧係攞嚟做銅碗啊，或者係筷子碗啊。反正你想打咩，佢就幫你整咩啦。有淘寶啦，有 WeChat 啦，有京東啦，全部都有喺度擺攤嘅喎。蘭花198一盤啦，壽元即止啊！唔該，呢點賣啊？68。咁啊，比往年嘅貴咗少少啦，往年50蚊到啦。咩好多啲佈景可以俾你同佢一齊合個影嘅。財神風車轉大運啊！好可愛喎！妹妹好積極喎，我感受到年輕嘅氣息撲面而來啊！咁明信片嘅話咧係5蚊張嘅，咁但係做嘅咧係今年嘅限定款吧。呢個廣州塔上面纏咗一條龍嘅，有紅龍，亦都有金龍，咁啊仲反光添，即係發光嘅。做什麼呀？買花嘅話呢邊係抵啲嘅。有棉花糖添喎！棉花糖啦！長咩小朋友啊？大中細咩型號都有啊！咁行到呢個最後呢半截咧，呢邊咧就主要以零食為主啦，仲未填飽肚嘅又可以過嚟睇睇啦。咁啊，朱古力話39蚊有4盒噶啦，總填得飽個兔仔啦吧？歡姐嘅鄰家哥都嚟埋啦。有唔少檔都係賣汕頭手打牛肉丸㗎嚇，堅唔堅就唔知，填擺肚係真嘅。公仔好精緻喎，呢啲公仔餅就揾個喱仔嚟裝住佢嘅喎。豬籠入水好慘啊佢，俾人浸豬籠嘅隻豬仔。你猜中啲咩㗎？唔知咧，我冇睇。好啦，激情消費15蚊啦嚇。中咗呢最慘嘅就係，所以唔好問最嘥係咩，一問就大鑊。哦，仲俾還挺厚一包啲喎，好厚，價值15蚊嘅。好啦，見到風行牛啦，知道我哋已經行翻咗呢個濱江夜市嘅頭頭啦。呢個逛花街嘅行程咧就進入尾聲啦。咁啊，聽住啲勁歌熱舞咧，終於完成咗呢2個花街嘅巡遊啦！一迎春花市咧，我就行咗一個大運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行完咗花街啦，轉咗個大運，仲滿載而歸添。咁啊，祝大家喺新嘅一年咧事事順利啦！我哋下週見，拜拜。